700尺12萬可以做成點樣嘅豪宅效果？今日我就帶大家嚟到益豐廣場，睇下屋主係點樣設計嘅。好，我哋入到嚟啦。冇睇呢個玄關櫃好似好細咁，其實佢係做一個鞋櫃嘅。但係呢個鞋櫃咧又連住後邊嘅電器儲物櫃啦。我哋先嚟客廳睇下呢組電視櫃。咁電視櫃咧用咗一個吊櫃加埋一個下邊一個地櫃嘅組合。咁地櫃上邊係做咗一層4英乘台面嘅，同埋吊櫃咧佢係做咗兩邊弧形，呢邊係一個大嘅反弧形，咁又會靚啲㗎。咁呢部分係客廳啦，咁我哋跟住嚟睇下廚房呢個部分。咁廚房呢個部分咧係做咗開放式廚房嘅，佢係做咗 L 型加埋冰箱吊櫃，加埋一個正常嘅 L 型組合㗎。睇完個廳同廚房啦，跟住我哋睇下客房啦。我哋特別嚟睇下呢個床頭嘅拉櫃，利用咗床頭嘅深度，可以掛起咗好多恤衫同埋西裝，唔驚走啦。特別嘅仲有呢個櫃中櫃，充分利用咗櫃桶嘅每一寸空間，實用到不得了。咁呢個感應燈係咪好方便夜間攞衫呢？跟住我哋嚟睇下主人房。主人房嘅家私同客房差唔多，大家可以見到呢個單位嘅地台床係比較高嘅，一嚟可以多出啲儲物空間啦，二嚟係因為主人家中意瞓高身少少嘅床，度身訂做嘅家私就係咁啱心水啦。睇完呢間屋，如果有諗法有想做家私，即刻嚟揾我哋維爾納啦，聽我。